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一集嘅財經坦白講。我哋今日咧就會傾下呢一個比特幣可唔可以取代黃金啦。咁咧其實咧比特幣喺2009年開始就開始開採啦。咁咧到咗而家咧，鮑威爾都曾經講過咧，其實比特幣咧係有可能咧取代黃金呢個地位咧，去成為一個避險嘅貨幣。咁當然啦，呢樣嘢咧，我哋仲係呢個歷史嘅驗證之中，究竟係咪會咁樣達到？咁 Simon 你點睇咧？如果你以交投啊，以嗰個升跌嚟講咧，我覺得喺投機市場咧，比特幣已經完全取代咗黃金噶啦。點解？你開翻個圖去睇一睇咧？黃金今日個波幅咧，基本上就大約係0.2328呢啲水平啦。咁但係你比特幣你一去到，如果睇到比特幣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佢個跌幅都已經去到差唔多7-8%嘅啦。咁如果你以一個投機者嘅心態，你根本上唔使用槓桿，你已經可以達到咗黃金20倍槓桿嘅效果嚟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成件事你會揀比特幣嚟炒多過揀黃金嚟炒，你都唔使借錢你就炒到。咁我都有睇過相關嘅報道咧，就係其實比特幣咧同埋黃金個關聯度咧，其實都越嚟越高嘅，尤其是喺2021年開始啦。咁一開頭咧大概係28% 左右，咁到咗2023年咧，其實已經去到47% 㗎啦。咁即係其實咧，而家有好多嘅投資者咧，都係可能會慢慢用比特幣呢一個投資貨幣咧，去取代黃金呢個地位。咁我自己咧，其實我都有買比特幣，同埋都有買黃金嘅。咁而我自己買比特幣咧，其實我就一路都睇好嘅。咁雖然佢中間浮浮沉沉啦，入邊都有好多好唔穩定嘅因素啦。佢比起金其實真係好唔穩定好多嘅。咁我自己可能3萬幾嗰陣又入過啦，咁由5萬幾又入過啦。咁佢跌翻去萬幾嗰陣，其實都幾緊張嘅，講真。咁同時究竟比特幣呢樣嘢，即係究竟取唔取到黃金咧？咁對我嚟講，其實佢個穩定性就一定冇黃金咁穩定㗎啦。即係黃金可能就算點跌，你都會知道佢可能都係千幾蚊啊呢啲咁嘅水平。但係比特幣呢個真係比較浮動比較大好多嘅。你係頭先講出咗其中一樣重點啦，就係黃金其實佢本身有個本身價值㗎，所以你會跌落去嘅話咧，你都唔會覺得佢會跌得太低，即係最少佢唔會跌得低過佢嘅開採成本啦。另外嘅話咧，而比特幣其實佢個價值係基於大家個信任同埋技術啦。咁呢樣嘢始終而家都係講包底一句，就係話個技術始終會有一日會俾人破，不過唔係可見嘅將來啫。咁究竟點樣行咧？而家正如上次我哋同講過比特幣咁，而家係值得投資嘅，即係話亦會繼續再升。但係如果有一日就係冇啊。咁呢個我哋今日就唔談論個技術啦。就談論佢個投資價值。如果頭先所講啦，佢個投機價值一定係取代咗黃金㗎啦。但係有啲時候攞嚟會對沖美元嘅話咧，究竟係又有分兩類喎。究竟你對沖美元嘅話，黃金亦都仍然都係有一定嘅支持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波幅唔會咁大啦。第二，佢有基本價值啦，係啊。但係如果你而且個比特幣波幅太大嘅時候咧，咁佢作為對沖美元咧，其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風險喺度啊，係啊。所以如果你純粹攞嚟對沖，但係如果你純粹攞嚟炒對沖美元咧，咁就好正啦。咁就真係正嘅。所以而家個投機市場會 move 去比特幣，其實係完全係可以，真係可以預期嘅，係啊。你亦都會睇到啦，但係基本上黃金同埋比特幣都係同時創新高嘅，差唔多時間創新高嘅，係啊。而比特幣係個升幅係會大過黃金好多啦，我覺得係啊。咁咧，其實睇圖咧都可以睇到咧，比特幣咧，而家創緊新高啦。咁咧，其實佢某程度上咧都突破咗佢之前最高嗰個位。咁尤其是佢喺呢一個萬幾點嗰度褪翻上嚟之後咧，其實有好多人都係預期咧，其實比特幣咧都可以上10萬啊咁樣噶啦。而家即係
高，即係向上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如果你話黃金嘅話咧，佢可唔可以上到可能3000啊、4000啊？其實個感覺咧，我覺得反而比比特幣咧，其實真係即係嗰個投機性上邊咧，其實真係少好多。我真係完全 foresee 唔到黃金會突然之間可能上 double 啊，或者係上即係 triple 啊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可能最主要個原因就係黃金，即係你啱啱有講過啦，就係黃金其實佢始終佢都有佢一個實物喺度。咁就係即係可能啲金飾啊，呢啲都係我哋平時日常會用到嘅一啲黃金嘅一個，即係佢呢個盛載嘅一樣嘢啦。咁即係遲啲講緊，可能你買一隻金豬本身係10萬蚊，咁而家個金價如果突然之間上到4萬，即係可能上到4000蚊咁樣，咁佢就會變咗個 double 咁樣。咁我覺得其實即係我覺得我唔係好睇到佢可能會突然間升到咁高。喂，你呢個又係另一個睇法啦，因為佢實物嚟㗎嘛，實物就有需求啊，真實嘅需求啊，係啊。咁如果你個金價太高嘅話，你個金飾就冇人買先啦嚇。如果你一隻龍鳳鈪你要20萬嘅，咁基本上我諗好多人都唔會都買唔到結婚㗎啦。咁嗰啲都好難搞㗎嗰啲，係啊，最低嗰隻而家紙咁薄嗰啲都要20萬，咁你冇得搞落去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咧佢一定會降，一個價格一高咧，就會降低咗金飾個需求，咁亦都會降低咗佢個價格。咁呢樣嘢係絕對嘅，但係比特幣冇呢個問題嘅喎。你比特幣升嘅時候都咪升咯，係啊，絕對咪升咯，唔會有一樣嘢去拉低比特幣嗰個需求喎。啲人就係可能會更加熾熱，好似嗰陣時 NFT 咁樣，跟住只會越炒越熾熱，而唔係會變成咗有部分嘢去拖累翻佢咯。咁呢個就會係比特幣嘅優勢啦。另外你可以睇翻啦，佢最高價同最低價，即係呢個係一個定價嘅問題啊。比特幣最高價同最低價係相差好遠噶嘛，6萬幾去到萬幾，你相差4萬幾噶嘛。咁呢4萬幾個 range 咧，就係已經市場係接受咗嘅一個 range 嚟㗎。咁佢再彈，即係佢落得4萬幾，佢自然升得上4萬幾。嗰個 range 係好大嘅，即係你而家再推上落去係10萬蚊咯，唔係10萬蚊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個黃金咧，黃金你就爭好，黃金就真係爭好遠啊！黃金你嗰陣時最高同最低2000蚊，跟住你最多黃金升到2600-2700左右，咁我覺得已經係好極限嚟嘅啦。今次係啊，你話去到3000啊、4000啊，好當然有人提過啦。咁但係都係嗰樣嘢咯，佢一隻腳行前，一隻腳行後，咁睇下邊隻腳大力啲咯。但係一定唔會行快咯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以呢個金飾嘅角度嚟講，比特幣一定係取代唔到黃金㗎啦。即係，但係可能你話禮金上面嘅，咁可能遲啲會唔會話你用比特幣嚟俾呢一個禮金？呢個我覺得個投資嗰個程度都可以考慮下。咁我寧願收美元啦。咁我哋再講下呢個比特幣嘅實用性啦。咁咧其實前嗰幾年咧係有聽過一啲比較可能新創小嘅公司咧，佢係會問嗰個可能 programmer，你今個月糧其實你會想收比特幣啊，定係想收呢一個美仔咁樣嘅？咁當時咧我係有睇過唔少 YouTuber 咧，佢都有分享翻就係佢嗰陣係收呢個比特幣嘅。咁如果以當時嘅價格嚟講咧，咁佢而家相當之和味啦。但係中間咧，如果佢經歷過嗰萬幾蚊嗰個時間咧，咁佢就會收多咗好多比特幣嘅。咁我唔知佢嗰陣時有冇將佢變成美仔啦。咁如果佢冇轉嘅，咁佢呢鋪就賺啦。咁而家咧，其實比特幣咧，佢嗰個實用，即係可能喺市場應用性咧，都感覺上好似比以前係少咗嘅。主要原因其實都係個波幅啦，係啊。因為如果你有一樣嘢係長升嘅，啲人唔介意收㗎，即係你咪支付比特幣俾我咯，升㗎嘛。係啊，但係試過一次跌到落萬幾蚊嘅時候，哇6萬幾蚊跌到落萬幾蚊喎，得返1/3喎。你有咩嘢？你賣乜嘢個成本係可以 cover 到？係啊，好難嘅。Tesla 都唔夠膽收啦，即係之後係啊。但係而且你可以睇一睇嘅就係。你銀行都唔當比特幣係抵押品啦，係啊，但係銀行當黃金係抵押品喎，你可以當喎，咁呢樣嘢係個差別好大嘅，所以有實際市場同埋一個
純粹嘅一個，你只能夠當比特幣係一個純粹炒賣咯。當然佢會有區塊鏈呢個功能嘅，但係純粹靠區塊鏈呢個功能根本就 cover 唔到佢成個營運嘅成本啦。如果佢嗰個比特幣報價值或者以太幣報價值 cover 唔到，一定係要慢慢升嘅。但係有樣嘢升到幾多蚊就為之咩？而家可能係10萬，係啦，但係都係睇大家信唔信。咁樣聽落去嘅話咧，其實比特幣佢其實暫時咧都未真係好挑戰到黃金嗰個地位嘅。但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係會投資比特幣嘅。哦，咁俾我都係投資比特幣，因為最少有泡沫嘅地方衝咗入去賺錢先啦。就算係好似佢啱啱突破咗呢一個，即係佢最近其實啱啱先突破可能6萬幾啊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食住個勢，佢而家都升到7萬幾，其實你呢可能呢2日你都可能賺10%㗎啦，真係。咁但係今日跌咗7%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，我哋下期再見。亨達集團推出競猜黃金收市價嘅活動，喺3月28號之前估到3月29號嘅黃金收市價，就免費送你5兩金佛，約價值港幣10萬元。活動連結就喺下方資訊欄，大家快啲參加啦！